喂，發咩望啊？唔係話帶我睇好嘢嘅？哇，咪住先，我而家體驗緊呢個大小姐嘅生活啊！體驗夠未啊，大小姐？究竟幾時帶我睇好嘢呢？好啦，一於而家帶你出發睇真正嘅大小姐。嚟，攞份文件嚟。叔叔，我哋到啦！呢個係大小姐？咁大嘅招牌寫住大小姐喎，你唔好睇大小姐，好似淨係得一個門面，實質佢入邊係一個相連鋪位嚟噶，好矜貴噶。個門面望落都好闊好搶眼喎。係啊，大約有15尺咁闊噶，個深度咧亦都大約有70尺咁深噶。大小姐究竟有幾矜貴呢？佢嘅面積幾大呢？不如我哋睇下 floor plan 啦。嗱，呢個係我哋而家企嘅位置，呢個第一間鋪連埋後邊嘅4間鋪一齊，total大約係2640尺度。呢間鋪正對住英皇道電車路，由朝到晚都有咁多人嘅喎。係啊，佢嘅優勢唔單止淨係呢個地段，佢更加係一個全鋪後廠嘅概念。佢淨係入邊個空間都可以容納到大約30張嘅4人台噶。咁呢間鋪嘅設備又點呢？佢個設備咧，除咗250A 嘅電啦，同埋有埋內置洗手間，同埋來去水，另外仲有後門通至後巷噶。設備係咪好齊全？好難得咧。真係好難得喎。有啲鋪咧，一係就唔夠電啦，一係就冇落去水啦，係做唔到飲食嘅。而呢間鋪咧，除咗做飲食，仲可以做其他行業喎。係阿Jojo頭先你提及嘅各大行業啦，咁其實呢個鋪咧，除咗適合餐飲之外啦，亦都適合一啲銀行啦、藥房啦，同埋一啲嘅超市嘅，以及呢個各大嘅零售業家。呢間鋪嘅賣點原來係佢嘅味和升值空間喎。如果第時租俾銀行或者連鎖嘅藥房嘅話咧，咁佢個租值一定會增加。但係Jojo考下你啦，你覺得呢一個地段仲有啲咩隱藏價值咧？呢度好多重建項目喎。如果呢啲項目落成咗之後咧，會帶動呢個區嘅升值。呢間鋪嘅租金仲有得升啊！冇錯啦。炮台山目前啦，處於一個城市更新嘅階段。咁咧，佢除咗一啲嘅重建項目啦，仲有一啲嘅酒店、寫字樓，同埋啲新落成嘅住宅家。呢一個區嘅人流咧非常之旺喎，絕對可以 cover 到呢度嘅店鋪生意。你睇下，成條街冇吉鋪噶。呢間鋪潛在價值咁高，咁如果我想買嘅話咧，價錢點咧？喺呢個地段咁優質嘅鋪，買少見少噶，關於價錢可以商量嘅。搵我啦，嚟家個工商鋪 Jenny， 攞住。大小姐要去 shopping啦，拜拜。等埋我啊！